阿陳啊，呢間生兩位啊？係啊，歡迎出邊坐啊，請埋邊啦。海景啊，好啊，唔錯啊，啊，生呢度啊，揾啲咩茶飲啊？好你啦。哦好啊，睇下有咩啱食。你哋呢度嘅百里鮮三寶都幾好口碑。啊，生識貨喎，一睇你就知道識食之人啊。咁就除咗百里鮮三寶，同我寫多個菜啦。要一個上湯浸枸杞啦。哦，上湯浸枸杞。嗯，好快嚟啊！覺唔覺得個煲呔人呢好熟面口啊？嗰個煲呔人對眼好大喎，咪就好好熟面口喎。講咩啊？冇，即係話嗰個煲呔人咧，唔知係咪真係好似喺電視嗰度見過。喂，你嗰個大眼雞啊？大隻眼啊？雞咯，誒，你哋尊重啲啦，人哋係人客嚟㗎。尊重啲啊，話人大眼雞。係嘛？電視見過，介紹飲食㗎，係專家嚟㗎，食家嚟㗎。似啊似啊！哎呀，佢個咩噏到口唇邊？如果咧喺經過金口唱一唱百里鮮咧，咁我哋百里鮮上神台㗎啦！喂，點啊？係啊，叫廚房落多2成心機去整餸。哎呀，你放心啦，馬師傅成日都話平常心，就算邊個嚟食啊，佢都一樣會保持水準㗎。啱嘅，平常心。喂，做嘢。我今日咧有個細叔伯嚟咗啊，叻大煲呔嗰位咧，佢食嘢好奄尖，好挑剔㗎。你估你可唔可以當係幫下我，落多少少心機，俾個好印象佢咧？嗬？嗰個你細叔伯嚟噶嗎？係啊。都係嗰句啦，平常心。最近邊個嚟到，我都係咁煮噶啦。以你專業嘅眼光，你覺得點啊？伙計，有咩可以幫到兩位咧？我想見你哋嘅大廚。唔係有咩問題啊嘛？問題就大啦。大成點咧？馬友，明生，好耐唔見喎。你哋兩個識㗎？有咁靚嘅菜式都唔早啲通知我，梗係大問題啦。有你嘅細侄女招呼緊你啦。最近我睇好多行家都稱讚百里鮮，所以我咪入嚟試下啦。果然係藏龍伏虎，原來馬友你喺呢度。明生，你一早就知道我喺度啊？坐碌未知㗎，不過品嚐過啲餸菜，即刻肯定啦。咁犀利？喂，犀利嘅應該係你喎，你個人強烈嘅風格、獨特嘅味道，任何人一食過一次，永遠都留下一個深刻嘅印象啊！果然係全港首屈一指嘅食家。啊，係啦，李師傅翻咗嚟喎。係咩？係啊，佢老人家成日都神龍見首不見尾噶啦，今次翻嚟又唔知想玩咩花樣。你都算相當之了解佢。佢今次翻嚟想拉埋你哋一齊落水玩啊！我哋李師傅係想交棒揾個接班人，所以佢同國際美食聯盟搞一個廚王群英會，發出英雄帖，而且仲邀請咗5位最有份量嘅廚師競逐。當然，其中唔可以少得你同埋阿龍刺身啦。到時會由我同埋中國、法國派出嘅代表組成一個評判團，李師傅係嘉賓評判。咁我希望佢老人家玩得開心啲。你嘅意思，你唔想參加？我一向都唔中意同人爭嘅。比賽嘅精神係提升個人自己，至於聲譽咯，我係代表一個奮鬥嘅目標啫。我而家奮鬥嘅目標就係點樣搞好百里鮮嘅生意。又唔係每一個廚師咁輕易收到呢張英雄帖嘅，你好好地考慮下。我真係好想你參加。Kenny 話佢抌咗啲仙人掌，原來係真嘅。
甜酸苦辣冠人生，色香美美論英雄。唔好意思，我睇下啫。咩叫群英會啊？啊，唔好意思，你唔講先啦。其實都冇咩啫，係我師傅想揾個接班人。你師傅好巴閉㗎。一代廚神封三都，廚藝出神入化，幾乎每一個廚師都夢想坐到呢個位。咁你想唔想啊？你唔想啊？嗱，條友叫蘇眉，我又叫蘇眉，你邊人？啊，你而家算唔算眉開眼笑啦？喂，呢個名都幾好聽喎，就用呢個名嚟參賽啊！你話好唔好咯？喂，阿友啊，冇人蒸貴咯，用水蒸啊！點解？嗱，最好食嘅餸咧就係屋企煮嘅餸。嗱，啲評判都會中意屋企 feel 噶嘛，一於用水蒸。好，你話點就點。下個禮拜咧，我就要北京留外樓報到，嗰邊嘅老細應承咗俾2個禮拜假我，等我可以全力準備參加東南亞廚師大賽。而家呢個餸咧係因為你我先諗到嘅，所以我希望如果真係攞到冠軍，你可以喺我身邊同我一齊分享呢份光榮。因為阿蘇係你女朋友，佢仲係我女朋友嚟，自己睇下。阿友啊，係我啊，我而家喺機場啊，你喺邊啫？你快啲趕嚟啦，我仲等緊你㗎。你發晒吽哣咁，你諗緊乜嘢？或者比賽係證明自己實力嘅最好方法。其實2年前，我都曾經報名參加過一個叫東南亞廚藝大賽。咁結果點啊？結果我冇去到。點解啊？因為我突然之間覺得做咩都冇意思。係咪因為本來有人同你分享變咗冇，所以你覺得冇意思啊？我唔知我講得啱唔啱啊，但或者比賽係證明俾自己睇，而唔係證明俾人哋睇咧。我份人就係咁噶啦，我唔想做我就唔做嘅。你記唔記得我後生康仔啊？佢朗誦好叻噶啦，但係咧佢朗誦之前嗰幾日咧，原來病咗噶，燒到聲都沙埋。到比賽嗰日咧，其實佢退咗燒噶，但係心理上面咧，仲以為自己病緊，所以唔想參加。咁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如果你想知道自己係咪真係病好嘅話，上到台你就知噶啦。咁你都見噶啦，佢都攞到冠軍啦。Miss 即係 Miss 啊，咁中意講道理。咁我講得啱唔啱先？其實講白啲咧，你係因為失戀，所以冇晒鬥志。其實我都見到你成日都揸住隻戒指喺度發吽哣噶啦。咁比唔比賽，我有自由嘅啫。你都話啦，廚王寶座係每個廚師嘅夢想嚟噶嘛。或者我唔想貪呢啲虛榮啦。呢啲唔係虛榮啊，係對自己廚藝嘅肯定啊。總之我唔想啦。我知道有啲人諱疾忌醫，以為自己好翻晒，但係其實係呃緊自己。你唔係話我係嘛？你啲仙人掌啊，表面上係抌低咗，但係你心裏面係咪真係抌低咗？係你自己先至知嘅咋。我唔阻你啦。比唔比賽咧，你自己決定啊！我都係想你身體健康嘅啫。我攞翻嘢先。